山形嘅中間。黃珠啊！呢度冬天好凍好凍。春天咧，處處都開咗花，旁邊啊啲水仙花都冇開嘅。春天咁，成條路都開滿水仙花。都好多杉樹。如果冬天呢啲位咧，就全部都掛滿晒樹，嗰啲冰冰。哇！有馬騮啊！你睇下山上邊咧，都仲有啲冰塊，未溶得晒。雪積雪，係啊！又唔係真係。哇！好多雪塊啊，好靚啊！哇！呢啲溶咗雪之後就有得流落個溪流度，好靚。山形啦，入咗，而家係10度。過咗宮城就入咗山形個雪山。春天啊，啲農民就開闢啲土地佢哋耕田。一片無際。In 700 meters, 哇！可以種 turn 好多 left. 農作物啊！呢度。呢條橋咧就係阿信咧出去打工嗰時，細細個咧幾歲出去打工嗰陣時咧，佢阿媽送到嚟呢條橋咧，佢就出咗去打工啦。唔知網友大家記唔記得阿信的故事咧？呢度就係阿信嘅鄉下啦。呢度啲溫泉水好正宗啊，用完就排出嚟，一定要浸啊！呢度係山形嘅銀川溫泉，係我成日都想嚟嘅地方。懷念下阿信，其實阿信係我嘅偶像嚟嘅，我覺得佢好勤力。每一次做嘢好攰好攰嗰陣時，我就諗起阿信，我就會充滿力量嘅。呢啲花好靚啊，真㗎！我第一次見就哇，好重喎，犀利啊！睇下幾大朵，哦！
哇！真係純正嘅温泉水啊！多謝你啊，妹頭帶我嚟阿信嘅故居啊！我以前咧好崇拜阿信，你終於帶咗我嚟啦，多謝晒，好開心啊！好，你開心就好啦。各位朋友，你知唔知我而家坐喺度做咩呢？我坐咗喺度浸腳啊！嗱，個景就係咁靚噶啦，嗱，俾對腳你哋睇下。好好玩啊！啲温水好熱啊，好正啊！哇，風景幾靚！我哋嘅晚餐開始啦！前菜有三文魚，今晚嘅餐單。應該好好味，熱辣辣嘅。好美味。哇！熱辣辣啊！哦，呢個飯嚟嘅，有飯食啊！甜品啊，士多啤梨提子雪糕，銀川温泉夜景。
種啲花嘅喎，呢度係啲民居嚟嘅。再見啦，銀山灣泉。